各位網友，大家好！又嚟到叻仔煮甜品嘅時候啦。咁今集煮嘅就係最適合秋冬用嚟美白養顏、夠晒滋潤香滑嘅雪燕椰皇燉鮮奶啊！咁聽落去咧，真係話難話易咧，亦都唔容易嘅，因為變數都幾多。不過咧就唔需要擔心，因為只要睇過食譜嘅過程咧，你都會好似我一樣咁淡定咁成功噶。咁如果試過食譜，認為夠晒好味、滋潤養顏、真實又大成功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支持下我哋香港本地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最後記住啊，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燉鮮奶就係咁啦。其實一筆出嚟，真係滑到咧，震下。好啦，我哋又嚟到超市啦。咁如果我哋想提高呢一個成功率咧，盡可能我哋嘅食材啦、牌子咧都盡可能一樣，咁個成功率咧一定會大大咁提高。而我今次買嘅牛奶，我哋就喺360嗰度買嘅。咁呢一款牛奶咧就係最緊要係全脂牛奶，千祈唔好買咗低脂嗰啲，因為咧全脂牛奶咧個張力咧先至會更加之夠啊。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全脂牛奶。買完全脂牛奶之後呢，跟住我哋當然就要買椰皇啦。咁今時今日嘅椰皇賣緊幾多錢呢？我哋一齊睇下，我覺得幾抵買嘅。唔該，俾份椰皇啊！一齊去啊！一份得啦。抵食喎，40蚊份啊嘛。係，買50㗎，要剩低2份。好重。好啊，唔該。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嗱，今集咧，我哋應該又睇到個標題啦，叫做蛋白椰皇燉鮮奶，唔知有冇加呢樣嘢落去咧個標題啊？呢個係咩嚟咧？女士們咧就應該好熟悉啦，咁佢就係雪燕啊！咁雪燕其實又係啲咩嚟咧？嗱，即刻咧俾個真身你睇先，呢一包咧就係雪燕啊，喺我哋坊間一啲嘅藥房啊，又或者係街市裏邊嘅雜貨鋪咧，都會俾你見到佢嘅。咁啊，幾錢到咧？我諗60蚊咁大包左右啦。嗱，咁你會見到佢裏邊咧有啲黑色一點點嘅。咁呢啲又係咩嚟咧？因為其實雪燕咧個名就好好聽，人哋有啲雪燕你又以為係二魔，其實就唔係。咁只不過係個樣就會似二魔咁樣嘅啫，就好似啲口水咁。咁其實雪燕係咩嚟咧？就係一種叫做雪燕樹嘅一啲提取物啊。咁啊有平有貴啊，越係靚嗰啲咧越係幼細咁啦，就唔會話一粒粒起到好似啲桃膠咁一件件嘅。用嘅時候咧，我呢度只需要咧，其實我已經俾多咗啦。我落咗2個茶羹落去浸咗半日到嘅啫，已經去到咁嘅階段。浸得唔好嘅話咧，佢隨時咧就會有啲比較大粒嘅嘢係硬咗啲咁嘅。所以我哋用嘅時候最緊要咧就係全部都浸到軟腍腍，起碼都好似而家咁啦。如果唔係咧，會有啲韌味嘅成果啊。至於呢啲黑色呢啲一點點係咩嚟咧？就係啲樹啊、植物啊嘅嘢，我哋咧都要避走佢嘅。用嘅時候就淨係發佢一晚啦，或者半日之後咧，呢啲咧就係我已經洗乾淨咗嘅雪燕啦。咁佢有啲咩咁好嘅功效咧？主要咧就有美白啦、補血嘅效果。所以我哋呢個精蛋白椰皇加埋呢個雪燕係非常之咁有美容美白嘅功效㗎。喺未開椰皇之前，我呢邊咧已經用咗一啲嘅黃冰糖水，咁份量咧約莫係1冰糖1水咁上下啦。嗱，咁啊呢度咧夠用咗2樣嘢㗎啦，咁我先攞咗一啲先。咁平均咧，嗱，我覺得做親呢啲糖水啦、甜品呢啲嘢咧，你唔夠甜味唔得㗎。而呢個黃冰糖味比我哋白糖嗰個味咧係更加之清潤，所以特別係適合呢一個秋天啦比較潤嘅時候。嗱，一個椰皇我哋大概落1至到2個湯匙左右嘅冰糖 OK 啦。咁翻起呢一度啦，咁呢度仲有嗱約莫啦，半碗唔夠，咁我哋咧煲起咗佢先。隔走咗多餘嘅水分咧，就咁樣咁上下。咁
咁我哋咧揾啲糖水落去煨一煨佢先。咁啊好處係咩咧？佢一定係會變咗熟先啦。第二樣嘢咧，呢啲咁嘅雪燕咧冇味噶嘛。咁我哋做翻一啲天然啲嘅味道落去。呢個龍眼肉，咁啊浸咗佢大概係15至到20分鐘咁上下，去到一個都近乎係軟透嘅情況啦，唔好話浸到去 over 半個鐘頭以上，因為佢個甜味咧都會越浸係越冇嘅。咁啊攞翻落去，由得佢咧去煮下佢，令到嗰啲甜味咧融合埋一齊。咁我哋想佢更加之有益啦，食落去有多啲嘢食啦，落翻少少嗱，我就會少少咁樣嘅嘢。呢啲紅棗啦，行氣活血啊，相當之咁有益。一個椰皇我決定咗落2粒度，咁啊，所以少少 OK 啊。咁啊，有時我覺得個色咧太過紅又唔係咁好啊嘛。嗱，咁我哋一次過落去煮，用個細火大概煮佢5至10分鐘先。咁呢一個就已經係好好味嘅一個冰糖煮雪燕嘅咯噃。一邊煮雪燕，一邊咧我哋就係時候開椰皇啦，亦都係好多人都好擔心嘅時候啦。咁其實椰皇咧，之前我拍過一集，就安全好多，唔使話用個刀呢個刃嚟劈嘅，用個刀背啫。咁但係如果我哋想爽手啲嘅話，我哋今次咧就用刀刃呢一邊啦。咁啊，有興趣想安全地開咧，我哋就用刀背咁敲。咁啊，黐翻張 picture 喺度，有機會 search 下都 OK 嘅。嗱，咁我哋呢一個步驟好緊要，我哋要準備啲材料先。最緊要嘅材料就係呢把重型嘅武器啦，係啦。咁啊，呢啲文武刀咁上下用啦，唔好用我平時用嗰把薄益益嗰啲，因為咧好容易斬崩刀啊。咁啊，之後第二樣嘢我哋一定要保持清潔啦，唔好擺咁多嘢喺你台面度。之後就擺翻個兜，要嚟裝椰汁嘅。第二樣嘢就要嚟擺椰青嘅，買2個碗啦，是但都 OK 啊。但係砧板上面得把刀同埋呢個椰皇嘅啫。嗱，我哋啱啱隔離呢個嘢咧已經煮好咗啦喎。咁啊，小心啲啦，一定要用個細火嚟慢慢吊佢咧，嗰啲圓肉啊、紅棗啊先出到嗰陣味出嚟。咁啊，由得佢喺度 slow cook。之後咧，嗱，我哋2樣嘢啦。準備翻一條濕身嘅一個長毛巾，點先為之長毛巾咧？呢條算唔算係咧？呢條嚴格嚟講唔算係一條長毛巾。長毛巾咧喺廚房界又應該係祝君早安嗰類長度，但係呢啲咁嘅4方形嘅手布啦，咁我哋可以變長佢嘅，咁啊打個菱形，咁樣咧一拉咧佢就可以去到好長噶。所以用呢啲毛巾仔咧係可以變幻莫測啦。嗱，之後攞咗條長毛巾咯，咁我哋咧就要睇下個椰皇啦。咁其實咧，我啊覺得呢個椰皇呢個尖尖咧就比較麻煩，呢邊咧就三角形，呢邊就尖尖。呢個麻煩咧，我哋平時飲嘢咧，一揾個軟奶奶嗰度一剝落去就飲得噶啦。但係我哋擺唔到落個碗度啊嘛，啊點擺咧？咁我哋是但啦，唔好話切得咁深咯。我都驚噶嗱，有時一去到呢個位一劈落去隨時到噶啦。咁啊，希望佢唔到啦。嗱，咁啊好好彩啦，係啊，咁呢啲喂呢啲都可以綠在區區，由得佢先。咁啊，希望佢可以平咁樣落出嚟先啦。嗱，都算係咁啊。咁啊，自己因住啊呢個位一劈咗落去，隨時爆咗個殼咧就流汁啦。嗱，之後我哋要識得睇一個椰皇嘅後邊。咁呢度有3條嘢啦，1、2，咁呢條咧就好削嘅。咁你會見到有個大細邊，呢邊特別多嘅，即係呢條滑同呢條滑。呢度咧窄啲，我哋揀一個比較闊呢邊嚟開。咁我哋咧首先包住咗佢先，留翻最闊呢邊喺個頂度。咁我哋包咧側邊咧包過佢一半，個目的只有一個啫，以防佢走佬。OK 嗱，咁啊好穩陣嘅，捉得住佢先。之後嚟咯，我哋開細翻丁咁多，但係又唔好話去到呢度，係高少少喺呢度。咁我哋嚟咯，咁上下啦，咁我哋揸住個椰皇，咁啊連埋個椰皇一齊咁樣去敲佢咯。目的敲到佢有少少窿出咗嚟先，咁成張台震嘅，我哋攞開咗啲架撐先。所以話幾時咧都保持住乾淨就最好啦。嗱，再睇一次，咁上下啦，其實都好安全，但我哋一定要合力咁用咯。或者把刀咧側少少啊，都可以攞一個好齊口個位。OK， 嗱，繼續咁樣去，咦，漏汁咯喎，咁就已經可以執翻上嚟。之後咧，再慢慢去
叫一叫已經出嚟嘅啦。嗱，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細口啦，係啦，好細嘅口。咁你想大口嘅做法一樣，不過咧你流汁嘅狀況咧會比較多。咁我哋即刻咧就已經倒晒佢出嚟。嗱，所以咧細口咧，我覺得係會環保啲。但係如果你用個闊口咧，做出嚟就會靚啲咯。OK， 嗱咁擺翻落去。咁我哋今集咧就唔講咁多啦，當係大家都識得開椰皇先。試下開個闊口先。開好咗2個椰皇之後，嗱我又開得唔靚啦，唔似人哋嗰啲日日開嗰啲咁靚、咁闊、咁齊口啦。咁但係嚟講咧，其實你揾刀嚟開咧，就唔會話差得去邊嘅。咁你會見到個口，咦咁窄嘅，咁點樣去搞嗰啲湯渣啊？即係我哋啱做啲嘢點樣放落去咧？咁我哋所以咧一定整翻隻根，刮翻啲出嚟都要啦。咁其實你可以咧將佢切成細細粒咧。再去煮鬼埋佢，再去切埋落去嗰個一陣做到個漿嗰度嚟去蒸燉都冇所謂嘅，好簡單就可以嗱闊咗好多啦。咁你起碼都要隻匙羹入到去啦。嗱，你而家都叫入到啊。咁你開咗呢啲位，咁你就好容易可以塞到啲材料。所以唔緊要啊，我哋屋企做咧唔好咁執着，下下啦都要同嗰啲酒樓比咧，你好難做到第二啲嘢。因為人哋真係專業人士嚟噶嘛，大佬人哋日日都唔知卜幾多個椰皇，你又千年都唔卜一個，所以你唔好咁樣去比較，就會好開心啲咯。咁溫馨提示大家啦，啱啱我喺度刮肉嘅時候咧，呢啲殼碎啊刮損咗自己，咁大家小心啲，又唔係話好深嘅，大家可以放心，同埋要小心啦，唔好好似我咁。嗱，開咗呢啲肉之後咧，我哋輕輕稍為咧少少嘅切翻啲粒啊條狀呢啲嘢。係啊，咁有時我哋飲咧飲椰汁冰啊，有時啜到條飲筒，啜到呢啲一條條嘅口感咧，都幾過癮㗎。嗱，咁啊切到咁上下啦，是但切嘅啫。係啊，之後咧我哋放翻入去呢一個椰皇裏邊，咁我咧一陣咧又多一個配菜喺裏邊咧就冇咁寡。咁我哋喺酒樓食咧，通常乜嘢都冇啊。OK， 咁啊加晒啲料先，之後咧我哋要先去蒸一蒸佢。嚟到蒸佢嘅時候咧，其實咧真係考起唔少人㗎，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揾個鑊嚟去做嘢啊嘛。當你知道個鑊一冚落去嘅時候頂蓋，咁你點搞咧？咁啊唯有用呢啲啦，咁啊自己去配翻一個呢啲格啦，蒸格。咁其實嚟講咧，如果你好似我咁想連埋個碗一齊落，好穩定啦，但係你冚唔到蓋嘅。實係走穩啲嘅，咁其實咁樣都 OK 嘅，你要笠翻條布咯，圍翻邊咯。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嗱，稍為叫做偷下雞啊，我哋唔用個碗，咁我哋首先就要準備翻一條長毛巾先。咁何謂長毛巾咧？其實你用翻頭先一條四方形一條細毛巾咁樣打斜嚟接都 OK 嘅。我哋咧輕輕咧做翻一個 S 型啦，我哋蒸2個啫嘛，係啊，咁啊做翻2個窿。咁啊，為咗係括住嗰個椰皇個底啊嘛，係啊，咁佢唔會話周嚟揈嚟揈去咁啊。咁我哋咪唔落個碗落去蒸，佢都可以企得穩咯。嗱，咁如果你個蓋開得好靚嘅，當然冚翻去有得佢焗啦。呢個步驟咧，其實你企唔穩冇所謂嘅。我哋最緊要咧係將佢預熱，咁一陣蒸個時間咧就會穩定啲。嗱，如果你好似我咁，我頭先開得唔好咧，咁我哋咧落翻啲錫紙去焗住佢。咁就算你開咗蓋都冇所謂嘅，咁你蒸完之後咧，最多有倒汗水，你倒翻啲水出嚟，咁一樣可以用嘅。咁啊呢個步驟蒸佢10分鐘至到去15分鐘咁上下。咁啊目的想佢嗰啲椰皇肉啊熟啲啊甜啲，同埋呢個椰殼咧會熱啲，受火咧就會更加之均勻。咁你個成功率咧就一定係穩定好多，同埋會升高嗰個成功率㗎啦。好啦，嚟到戲肉嘅蛋白牛奶椰皇調漿嘅時候，因為你成唔成功咧，好講呢個步驟裏邊咧有好多因素啊，同我之前蒸蛋啊、鮮奶燉蛋白啊咁上下嘅嘢都好緊要到好多細節啦。嗱，首先我哋講咗啲雞蛋先啦，呢度有5隻雞蛋，咁啊大細我都算係中 size 咯，又唔算係大隻嘅。咁啊，點解會有啲水喺度浸住咧？因為我用嘅雞蛋係常溫嘅雞蛋，喺雪櫃攞出嚟震到佢變翻常溫先。嗱，
咁我哋之後咧仲要準備兩個架撐，一個咧就係大碗，一個咧就係細碗。我哋咧淨係要啲蛋白嘅啫，基本上我哋用一條數嚟去計，一個椰皇就用2隻蛋白。咁點解我會就5隻嘅？有乜依喐都有得翻轉頭啊嘛，一隻士啤咯。咁你預翻2個蛋白就對應翻1個椰皇就 OK 啦。準備好4個常溫蛋白之後咧，你見到有少少失手啦，咁啊滴咗幾滴呢啲蛋黃落去嘅，唔緊要嘅，係啦。咁啊，如果你好介意嘅，咁就靠晒我哋嗰個士啤嗰個蛋白嚟去做咯。咁其實少少輕微，我哋冇所謂嘅。嗱，隨即咧，我哋要睇翻呢一個啦。嗱，啱啱我已經倒晒啲椰皇出嚟啦，因為隻椰皇個份量唔同噶嘛，咁我哋大概個數啫。嗱，倒晒2個椰皇出嚟咧，就500毫升啱好。份量就咁啊，容易啲記，我哋1對1，咁呢度500啊嘛，我哋落250落去。咁換個角度就見到250，即係為之1個椰皇啦嘛。咁我哋用1對1嘅份量。咁呢就係牛奶啦。咩牛奶咧？我哋務必一定要用全脂嘅牛奶。咁啊，最主要咧就係佢嘅脂肪夠。咁你個凝結嗰個能力咧就會高啲。咁我哋個奶味同埋個椰皇個味咧就成為1比1嘅比例啦。咁即係500毫升。咁啊呢個咧，我就打算用翻嚟一陣飲咗佢啦。椰皇奶水準備好，就係時候將佢同埋呢個蛋白 mix 埋一齊啊，都有少少技巧啦。咁味道就喺呢度，呢個係冰糖水嘛，更加滋潤嘅。咁啊落咗一半呢啲奶水落去先啦，係啊，適量啦。其實你落1/3都 OK 嘅。咁啊最主要咧，一陣撈蛋白嘅時候會容易啲撈。嗱，蛋白你落埋落去。咁如果你個液體量好大嘅，咁你咪比較難去撈勻佢咁嘅啫。嗱，咁啊呢度黃冰糖啦，咁啊1個椰皇就大概落1個呢啲湯羹，特登攞翻呢個湯羹俾大家睇。係啊，咁啊起碼都落咁嘅份量。咁如果你想好似我咁更加之甜潤嘅，就俾埋落去，仲會有啲罩。咁啊每一個椰皇就落2個呢個飯匙羹啦，溝埋佢一齊啦。係啊，咁啊唔使話發到佢起晒嗰啲泡嘅。係啊，咁點先為之撈好咗嘅蛋白咧？咁你起碼叫拉出嚟嘅時候咧，就唔會話有啲一嚿嚿一煮住嘅蛋白，咁就已經 OK 啦。嗱，咁啊首先揾翻個大啲嘅器皿啦，落翻個隔篩落去啦，之後咧就將呢啲大部分都隔咗佢。咁你咧發得好嘅話咧，你就見到佢個渣唔會話有啲蛋白一嚿嚿。呢度你都見唔到啊！咁啊，我哋呢個時候咧，先至倒埋啲奶水落去啦，咁樣，喂，再撈一撈勻佢，係啊，一次唔夠啊嘛，你會仲有啲泡泡嘅。咁我哋喺呢度隔多1至到2次，咁佢啲泡泡咧就會更加上係少啊。咁如果你想個原味度再高啲咧，我哋一陣落翻落去嘅時候咧，就再去揾把火槍吹一吹佢嘅面頭，咁佢就會更加之滑溜咁樣啦。咁咪攞翻呢個椰棕出嚟，都會聞到，哇！裏邊已經好香，同埋有啲椰皇嘅水分喺度啦。咁啊，加翻啲圓肉啦，同埋呢啲紅棗啦落去。咁啊，食起嚟多啲口感，冇咁悶啊嘛。咁你如果你再中意嘅，你可以喺個底嗰度再掃翻啲雪燕落去，咁係冇咁寡咯。另外多個都係咁做。咁加奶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小心啲啦。咁啊，慢慢倒落去啦。咁啊，大概咧去到7至到8成滿好啦。咁因為咧，如果有啲失誤嘅時候咧，即係譬如你谷咗火，佢一漲嘅時候咧，就會冇咁好睇啊。嗱，7、8成咁就算啦。見到佢稍為有啲泡，想更加完美嘅，噴一噴佢。咁都唔緊要嘅，整得唔好咧，我哋仲有啲雪燕可以鋪翻喺面啊嘛，所以都唔使話太擔心嘅。咁啊，呢度仲有剩低嘅，又係可以落翻個碗，我哋再另外再蒸啦。嗱，咁我哋即刻咧有蓋嘅冚蓋，冇蓋嘅用翻張保鮮紙。咁我哋咧就攞翻呢一個底出嚟攞去蒸啦。
咁火力嚟講咧，我哋千祈唔好話太滾，咁啊叫做滾滾地啦。咁你會見到咧側邊咧啲氣咧要係咁出嚟嘅先至為之滾啊。因為太過大滾嘅話咧，佢隨時會反谷翻啲泡泡落去，個面咧就冇咁靚噶啦。嗱咁啊，我哋呢度咧有少少漏氣，冚得唔係咁好，我哋可以偷下雞啦，揾翻條布咧吸一吸佢。但係個面頭咧都係要有窿嘅，咁先至會更加之好啦。係啊，密密實實會好啲嘅。OK， 嗱咁啊呢個狀態，我哋蒸佢8分鐘之後啦，熄火之後啦，我哋再焗多佢8分鐘。咁我哋睇下一陣個成品又會係點咯。蒸8分鐘，焗8分鐘啊！咁啊即刻嚟睇下佢得唔得啦？嗱，條毛巾都幾熱手，大家小心啲。好香好香嗰個椰皇嗰個味道。咁其實得唔得？我都希望佢得啦。嗱，咁我哋企得唔穩就冇辦法啦，啲嘢側咗少少喎。咦？嗱，呢次真係出事啦！呢啲嘢真係叫唔得啦。咁點先好咧？咁我哋唯有係加啲火力落去啦。咁其實嚟講咧，因為漏氣啊，漏氣就比較難掌握啲啊。咁我哋再望下呢邊，嗱都係未得。咁我哋要蒸耐啲啦。咁嘅情況成凝固唔到喎。咁我哋就蒸多佢10分鐘，又睇下點。好啦，第2次啦，蒸10焗10喎，即刻又睇下點啦。咁其實失敗咧真係唔緊要嘅，最多咪再嚟過咯。係啊，失敗啦，成功之母啊嘛。咁啊，其實咧最緊要啲架撐啊，有少少漏氣啊，或者你去蒸佢嘅器皿咧比較厚咧，都有好多呢啲偏差嘅。所以大家啊自己執生啊，唔得嘅我哋咪蒸耐啲咯。如果啲奶唔夠結嘅，咪換嗰啲奶咯。最緊要係下次會做得更好啫。嗱，睇下先，凝固咗啦，呢次真係得啦。咁其實大家如果冇漏氣嘅話咧，其實係差唔多份啊。呢個咧點解面頭有少少透透地咧？因為佢立咗少少導航水啊。呢個應該會好啲嘅。開嚟望下先。嗱，OK，咁我哋想去真啲嘅咧，唔緊要嘅，篤下佢，睇下佢裏邊咧會唔會有啲蛋汁咁流出嚟，你就知道嗰啲究竟係導航水啊，定係未得噶啦。嗱，咁我上埋啲俾大家睇，唔緊要嘅，錯咗你啊，都好正嘅。最緊要就係淡定，下次做得更好啫。轉翻個角度就更加明顯咧，見到我哋喂唔係咁悶啦，起碼有啲椰肉啊、切絲啊咁樣樣，都有啲黑咁樣樣啦。嗱，同埋大家可能會覺得喂，究竟熟唔熟㗎？你望下佢咪知咯。係啊，唔緊要㗎。嗱，我哋拆啲尖啲嘅嘢啦。跟住之後再去倒一倒出嚟啦，咁呢啲咧就係有啲水啊，啲導航水啲水蒸氣，咁你見到佢都係震騰騰好滑好滑嘅。咁我雖然咧就唔係一 take pass， 但係都算 OK 啦。嗱，咁面頭點樣樣啊？少少地薄薄地冚少少雪煙落去，咁咪靚仔晒咯。嗱，咁啊希望大家咧喺秋冬裏邊可以潤下身體啦，補下血，養下顏，美下白啦。OK， 嗱，咁啊有啲嘢食。係啊，雖然今次咧做得唔係話咁順利，但係希望大家同我一樣咧，好多時候都喺挫敗裏邊學習。咁啊，失敗唔緊要咯，最緊要淡定先至會有錢剩啊嘛。嗱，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個椰皇蛋白燉鮮奶嘅話咧，記得俾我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除咗有好嘢食之外咧，仲可以減低呢個失敗嘅機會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啦！送俾各位靚女靚仔嘅椰皇二魔燉鮮奶，就係咁啦。其實一筆出嚟真係滑到咧，震下，咁希望大家中意。